上家手拿2杠油牌，吊轨杠报下家。我為了叫胡冲聲張，點解你知嘅？唔知，我覺得就係呢隻，因為我其他我都係屬張嚟，淨係得呢隻。被上家魔鬼港爆，對象猶豫再三，我屌啊！被上家拖牌杠爆。唔好意思啊，佢爆嘅話我都有啊，我都爆啊，應該有錯錯。妖，各位電視劇友大家好啊！同大家解釋下正話戲俾啲司機救車車走嘅戲，我都要揸我大家同埋我，唔係我哋3個打到上街嘅 V 人嘅嚇，而係佢一打三打到我哋可冇還可之力啊！再跟翻兩鋪睇下佢哋咪殺咗嘅咯，呢一鋪廁所有個東風櫃。打見到啦。嗱，老實講嘅，我嘅真係好唔錯噶。但是喺皇家面前，呢啲雕塑少啲，真係打唔過。一個出手就叫啦，147堂同埋卡窿路數。我係針對碰咯。你哋就好叻得碰。係啊，唔針對碰。歪歪的，都歪歪的。試吧，睇下俾佢截咗嘅卡窿字幕啊！第二鋪佢冧裝啊！我香豬比較生，點解你咁多水果你咪叫香豬嘅？上家平時打牌好慢嘅，呢一場特別慢，因為佢食錯嘢胃痛。我哋話唔打嘅啦，但係佢又唔好意思走，所以我哋要焗住俾佢打咯。發揮啦，發瘟，好第一隻就打死痛啊！點跟啊，對家朋友？跟你講，俾人咩隻？都好麻煩喎。入話慘咩都跟㗎嘛。我話呢隻啊，有咩都有跟啊嘛。我真係冇必要跟都唔跟啫。你跟啊嘛，有咩都有跟。蛋同咪得。哇！大膽撕開路啊！扮豬食老。有咪真係跟住佢係咁喺度打熟仗咩？仲飲凍嘢？我都想食糊㗎。跟到啊！冇啊，我碰咗，我碰咗，個蛋我隻拍咗出嚟。神來之筆，我呢隻好靚，我話你呢隻好靚，唔好意思。呢筆得啊嘛。白爽。啱。大膽就糊掉啦，一個偏將心痛。哦，多消化，而家胃酸多。你應該要食馬丁牛。上家都冇心痛夾死鬼，呢部書21分，準備到了。點讚關注，馬上暴富。